我日夜心思覺今是作非，專打橫雲嘅官司，不得係夠利。只求有錢撈，打你去換與死啫。拗直在運圈，點會仲顧忌？若凡官非我包攬同你打官司，衙門嘅高官佢一見我係就忌。雖然我心嬲，梗係行財把面俾。我一名秀才啫，可免下拜跪在地。俾人宋世傑，又名宋夫子。宋世傑，宋世傑，哇！想起從前好多鑊都好糾結，年年有仔生，年年有仔死，梗係唔養得過滿月。揾埋嗰啲冤枉錢啊，全部都係冤孽，擠落當鋪將嚟收啦，累人哋火燒兼拆劫。後來諗下都要轉行，開間客棧啊，任人歇。雖然生意都唔算多，但係有賺就唔會蝕嘅。點知好過做狀棍。哎呀，周時將好人嚟將佢趕絕喎，何況做翻啲好心？而家我宋家就唔會人丁面啦，上天賜翻我一個仔，而家養到佢肥啲啲，